Money 大灣區置業2業務覆蓋粵港澳大灣區11個城市，由香港出發到大灣區接待、睇樓、售後服務至出房產證、裝修一條龍貼心服務，為港人精心挑選合適嘅樓盤，令你住得安心、住得舒服。喺大灣區置業，首選 Money 大灣區置業2。Hello， 大家好，我係 Money 大灣區置業2嘅 Money， 今日咧就嚟到呢個佛山啦南海區嘅黃岐鎮嘅。咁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屬於時代水岸嘅。咁時代水岸嘅一期，咁其實我哋而家鏡頭睇咧樓上咧，其實嗰啲住戶咧就已經係住滿晒㗎啦，大概都入住率有90%。咁今晚咧而家係9點幾，咁其實我唔係嚟賣樓嘅。今晚係嚟介紹車位嘅，係啦。咁而家呢上面嘅住戶咧就係有2502戶嘅，咁佢個車位比例咧就係1.08嚇。咁我哋頭先鏡頭我哋睇啦，出邊咧就係泊滿晒嗰啲車泊喺條馬路上邊啦。咁大家都知而家喺即係中國大陸裏邊泊車抄牌都係有200蚊一張嘅嚇。咁我而家跟住其實個車位而家喺呢一個位置咧。佢係3戶咧就爭一個車位，係啦，咁啊證明佢個需求係非常之大嘅，咁個出租咧就非常之可觀，咁大家咧就可以跟住我一齊落去負一樓睇下嗰個車位嗰個租金同埋嗰個出租嗰個情況係點樣咯。係，咁我哋而家就落到嚟時代水岸嘅負一樓啦。咁時代水岸佢呢度咧，其實頭先都講咗啦，佢有13棟樓嘅，呢個係一期嚟嘅啫。咁佢嗰個上面樓上嘅住戶咧，就係有2502戶嘅。咁我哋嗰個車位比例咧，就係0.8。咁我哋落到嚟而家睇翻全部車咧，其實而家夜晚我哋而家幾點啊？係9點半。咁就你睇下成個停車場都全部係泊滿晒車位嘅。咁我哋而家呢個車位咧，其實就賣緊係大概都係22萬一個，咁佢嗰個回報咧就係6厘度，咁佢而家每個月咧就係780蚊啦，咁佢係帶租出售嘅嚇，即係譬如其實而家你買咗呢個車位，其實已經係有租喺度噶啦，咁同埋係即買就即辦證嘅嚇，係出晒紅本嘅。房產證嚟嘅，就唔係話啲咩使用權啊咁樣。咁大家知道車位都有2種嘅唔同嘅屬性啊嘛嚇。咁呢度咧就係真係紅本嘅嚇，可以出到房產證嘅。咁我而家睇下，咁呢啲上面咧全部都係有晒 number 噶啦，全部都係有晒即係名花有主啦。咁呢度咧都有叉電樁嘅嚇。咁就我哋而家鏡頭睇一睇啦。咁而家咧真係你睇下，係啊，泊滿晒啲名車喺度。係，咁我哋而家行過嚟啦，呢個位置咧都係一個子母車位嚟嘅。咁我哋見到啦，呢架車咁啊比亞迪嚟嘅，咁啊電車，咁佢而家咧就裝咗一個充電樁喺度，咁啊叉緊電嘅嚇。咁如果咧到時買咗嘅話咧，加多8000蚊，咁就可以咁樣裝喺度。咁又有一收益啦，即係你充電啊咁樣，其他即係啲業主啊或者可能會嚟借啊咁樣。咁我哋再行過出邊啦。一路睇，咁其實真係租晒嘅喎，全部而家咧就得返200幾個車位嘅啫。咁因為呢一個屋苑咧係比較新啦，佢係2018年入伙，咁所以佢而家裝嗰個車即係叉電樁咧，但係佢一個停車場佢可以裝到30%嘅。咁我哋其實佢而家係上邊嗰啲住戶啦，全部都係喺廣州返工啊，跟住喺佛山住，咁即係。大家都知兩地嗰個樓價嗰個差距啦，咁所以喺即係呢邊住喺廣州返工，廣佛同城咧，而家係非常之普遍嘅。咁有個數據咧，大概而家係有37萬人咧，就係呢一個佛山住，但係咧就喺廣州返工咁樣咯嚇。咁啊通勤其實都係半個鐘頭左右。係咁，我哋頭先都講咗，樓上嗰啲業主咧，大多數咧都係喺廣州工作或者做生意嘅小老闆啦。咁而家喺國內，大家都知道一個家庭擁有1架車、2架車咧，其實都係好普遍嘅事。咁其實對於呢一個屋苑嗰個車位嗰個需求咧，係非常之大嘅。咁我哋頭先睇咗，即係我哋一陣放個鏡頭俾大家睇，就係出邊咧都係泊滿晒車嘅。咁而家呢一啲就係賣緊係20零萬一個，咁啊帶租。
賣嘅，係啦，大租賣，咁可以簽2年。咁之後咧，簽完之後咧，我哋完成咗成個買賣嘅合約之後咧，就係即買即辦證嘅。咁佢嘅回報而家係有6厘嘅回報咯，每個月大概有成700幾蚊。咁我覺得如果話投資嘅話，20幾萬買呢一個片區南海片區嘅話咧，係其實真係好抵，係可以值得嚟睇下嘅。Money 大灣區置業2業務覆蓋粵港澳大灣區11個城市，由香港出發到大灣區接待、睇樓、售後服務至出房產證、裝修一條龍貼心服務，為港人精心挑選合適嘅樓盤，令你住得安心、住得舒服。喺大灣區置業，首選 Money 大灣區置業2。